咁大家好，今日係要嚟唱人呢，就係唱呢個白貓網球牛奶實況。如果係波友嘅話，就一定要睇呢條片啦，因為佢呢個白貓網球牛奶實況呢，佢唱小波子咯。我已經俾咗佢嘅like 啦，咁睇下，咁即係睇下啲留言，啲其他人啲留言啦。有一啲，仲寫埋啲嘢，好，咁我哋就而家開始睇啦。佢仲寫埋呢啲嘢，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咁憎小波子咯。小波子佢即係佢啲影片咁好，竟然有人唔中意佢啲影片，我真係第一次睇到㗎咯。OK， 然之後就係佢話唔係笑波子添啊，笑子。佢將佢講成傻。即係傻子啦！我真係唔知佢係咪，即係佢心理變態啊！唉，竟然將人哋嘅樣畫成咁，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會咁嘅咯。大家都知道小波子佢為人佢有好多訂閱㗎啦，係。咁我就放大俾大家睇，就咁個雪字咧，佢寫個殺死了，咁樣即係佢將佢嗰啲頻道嘅名都改變一下啦。佢真係心理變態，仲流埋血添啊！佢濕濕地嘅。咁即係我問過我一個同學啦，佢就話係佢。我問過我嘅一個朋友，佢話係佢班嘅同學唱佢嘅，不過我覺得應該唔會㗎咯，我覺得啫。咁就係咁啦，都有好多人唱呢個白貓網球牛奶實況嘅，咁我就唔同大家睇啦，唔同大家睇晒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呢段片嘅話，你寫白貓網球牛奶實況或者寫長小波子就會有㗎啦。好，咁我今段影片就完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快啲嚟訂閱我嘅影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影片，記得同埋記得要分享嘅影片啊。咁拜拜啦〜